我個名叫做劉茂星，係中國人。我媽媽雲嫂係一個大廚嚟，我哋嘅谷下樓係一間國營菜館，嗰度可以話係陪我一齊長大嘅地方。媽媽過身之後，舊伙計蕭安竟然想嚟搶走谷下樓，為咗保住谷下樓，我接受佢嘅挑戰。於是廚藝協會會長李提督為我哋安排比試，但係佢出嘅題目竟然係六味合一嘅夢幻麻婆豆腐。夢幻麻婆豆腐。夢幻麻婆豆腐未聽過嘅，點整啊？夢幻麻婆豆腐都未聽過，究竟點整啊？夢幻麻婆豆腐係超越本身5味合一變成6味。提督大人所講嘅夢幻麻婆豆腐係點嘅呢？呢種麻婆豆腐咁耐以嚟我都只係食過一次，諗翻起嚟，距離而家都有成10年咁耐。當時我帶住一封朝廷密函，由長安趕去四川。當我完成艱苦嘅任務之後，喺間食店門口暈低咗。食店老闆扶咗入鋪頭裏面，而且仲整嘢俾我食添，就係麻婆豆腐。咁刺激嘅餸，我心諗我咁虛弱，仲要我食辣嘢？點知簡直就係不可思議。我已經疲乏不堪嘅胃竟然可以受得住，因為啲豆腐實在太好味。我從來都未食過咁好味嘅豆腐。當時我食完又食，連續食咗好多碟。過咗咁多年，我始終都冇辦法明白點解我會咁開胃。如果要我形容嘅，我會話佢係豆腐同埋肉完全混合嘅感覺。我試過翻去揾，但係間食店已經唔喺度啦。我真係好希望可以再次食到呢一種咁好味嘅麻婆豆腐。你哋兩個聽住，麻婆豆腐係四川省嘅招牌菜。做得四川嘅廚師就一定要煮到好食嘅麻婆豆腐。今次呢一場比試，聽日中午舉行，到時要集中精神啊！係，好好咁諗下，答案可能就喺你哋自己嘅身上揾到都唔定嘅。啊！提督話佢當時嘅身體狀況虛弱到極點，食咗之後竟然可以令佢回復體力。佢話呢種夢幻麻婆豆腐食落就好似同啲肉豆腐混合一齊，而且仲要係6味合一。好啦，阿星啊，而家啲材料已經準備好啦，嗱，你即刻開始整啦。好啦，我知我一定會做得到嘅。雖然我唔知道係邊位名廚菜式啊，但係我好有信心，我都一樣會煮到。加油！開始，先落肉碎，跟住就剁碎嘅蒜頭、豆豉，頂級嘅胡椒粉，跟住係天婦鹽，最後就四川菜嘅名物豆瓣醬。呢幾樣調味加埋就係第一味辣，1味，跟住將啲材料炒到金黃，上湯啦，唔該。係，再將啲上湯加落去。跟住落豆腐，再用酒同埋調味料平衡啲味道，搞掂。用慢火煮到啲湯有少少滾，跟住落豉油，再將啲蔥花倒埋落去鑊度。呢啲幼嫩嘅蔥花會散發出清香嘅味道，呢啲就係稱之為第2種味道，香啦。2味，跟住咧就係要將辣椒嘅紅、豆腐嘅白同埋幼嫩蔥花嘅綠互相平衡翻，咁就稱之為色啦。3味，跟住再用頂級嘅豆粉埋個芡，咁就差唔多完成啦。用湯殼將生牛由鑊嘅側邊倒入去，然後就用猛火大火煮麻婆豆腐。喺燒紅咗嘅鑊裏面再次加熱嘅時候，最好嘅味道同埋香味就會散發出嚟噶啦。呢種係熱嘅精髓。湯4味，好啦，啲油開始起泡啦，喺豉油啦。呢個時候要加翻啲花椒落去，花椒係具有麻痹味覺嘅功能，亦即係麻啦。
好啦，終於都完成咗啦。家姐，你都快啲嚟食啊，趁熱啦。哎呀，好痛啊！你做咩打我啊？你咁咪叫做煮好啊？得5味，仲差1味喎。吓？未齊嘅咩？辣啦、香啦、色啦、燙啦，同埋麻啦。係喎，淨係得5味咋吓？哎呀，家姐啊，一次咪夠咯，使唔使打2次啊？呢個時候你仲喺度玩下？今次嘅決戰，如果你輸咗嘅話，谷下流嘅新總主廚就會由蘇安嚟做噶啦。